而家咧我就係喺威尼斯人，咁咧就唔係澳門嘅威尼斯人，而係喺美國拉斯維加斯嘅威尼斯人。咁因為咧今次咧我哋嚟參加美國一年一度其中一個科技嘅盛事咧就係 CES 2026。咁今次咧我哋係跟隨香港科學園啦，同埋貿易發展局就嚟呢度嘅。咁其實今次呢個你見到 Hong Kong 呢度啦，其實就係由 Hong Kong Science Park 啦，同埋貿易發展局一齊帶我哋啲嘅科技公司嚟到去美國參加呢個 CES。咁希望可以開拓美國市場啦，或者係揾一啲嘅生意機會咁樣啊。因為出海啊嘛，今時今日係咪？咁呢個咧就係呢個Science Park 或者貿易發展局今次喺 CES 個 booth 啦，就 Hong Kong Tech 啊。咁啊呢個就係個 reception desk。咁啊跟落嚟睇下。嗱呢度就係表面上有一埲牆啦，其實咧呢個係對門嘅。咁我講個秘密俾大家聽，其實咧點啊風水師傅咧話我咧缺水啊，唔知我啲命格定乜鬼。咁咧我就成日都需要水。咁咧呢度如果我係需要任何物資嘅時候，需要飲水嘅時候咧，就可以嚟呢度咧，就攞啲譬如 snack 啦 ，snack 我就唔好啱嘅，但係水係非常緊要嚇。咁亦都有啲 bottled water 咁喺度。咁啊，千祈唔好話俾人聽，因為好多人咧唔係屬於香港嘅公司咧，將你嚟喺度撻嘢啊。好啦，咁啊跟住落嚟咯。咁啊呢個走廊好長。咁嚟到呢度啦，見到 Hong Kong，咁啊冇錯啦，樓下呢度咧。你見到所受面就係我哋公司嗰個單位，帶大家參觀下試驗單位啦，都每次循例 Expo 都要啦，係咪？咁呢個就其實我個電視嚟嘅，咁啊個電視就每一個香港嘅參展商都有，咁啊介紹我哋嘅功能啦，譬如呢個係咩啊？呢個係 supplement 嘅 scan 啦，咁啊 health track report scan 啦，咁啊可以大家睇開我哋網友都知道我哋嘅 AI 係做乜嘢啦，唔多介紹。咁啊呢個係個 demo 嚇，咁啊除咗嗰個電視之外啦，咁我當然我亦都有係我哋電腦啦，有時 live demonstration 喺度啦嚇，咁啊有時啲客想試我哋個 AI 咁啊最好即刻 demo。不過今次咧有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即係呢度要同大家講下，講你哋都唔信，就係咧基本上呢個係上唔到網。大部分嗰啲嘅 mobile 都係上唔到，譬如我用 T-Mobile 嘅，咁就完全喺入到嚟咧係上唔到，出邊得，呢度唔得，咁就好大問題。咁啊，而且唔係淨係我哋問題啦，好多其他嘅單位都有。咁結果我哋點樣做咧？就係我哋係即係我哋公司咧，就係用翻香港嘅電信公司用漫遊去上網。咁就大家知道做 LLM 係講緊。即係啲 API 咧係幾多個 token 同你計錢噶嘛？咁我哋喺度釘緊嘅時候咧，就喺度燒緊錢，就因為用緊漫遊嘅數據。咁但係都係好緊要咧，咪上網。如果唔係，基本上係完全做唔到 demonstration 嚇。甚至我都 share 都俾其他人用咧，因為都幫下其他嘅朋友啦咁樣喺度。咁啊，基本上係上唔到網嘅。我亦都收唔到電話。咁啊，真係美國嚟講嗰啲嘅啲基建咧做得好差咯，好似淨係 AT&T 勉強上到 T-Mobile， 其他嗰啲完全唔得嚇，仲要係俾錢俾 plan 俾咗幾百蚊去上，咁啊完全係唔得，因為大會同我哋講話叫我哋自備數據，咁啊係啦，咁啊另外就我哋一如既往啦，我哋都有個projector 啦，其實原本我哋以為有埲牆嘅，即係有塊板咁樣，今次又冇。咁所以咧我就臨急臨忙啦，喺香港嗰陣時，原來冇喎，咁我就用一個咁嘅 set up 啦。大家估唔估到呢塊板係咩嚟嘅？因為我拍檔美國嗰位主席咧就問我，佢話：咦呢個係咩嚟嘅咧？咁樣大家估唔估到觀眾？我唔講住，下一條片先講。咁啊，其實係一個咁嘅 set up，咁啊都幾得意啊！可能行過嚟，咦唔好理，見到幾過癮喎，嚟睇咗先。咁又喂佢受溝我先至有機會再講我哋嘅技術啊，個點樣有才華噶嘛？你去蘭桂坊都係咁樣啊，原理就咁樣。咁啊，起碼去 catch attention。咁啊，其實今次都好多人，其實而家就嚟收噶啦，應該6點鐘至到係咪？6點鐘。咁啊，而家帶人流都係好多啦，咁亦都有一啲嘅唔同嘅生意機會啦，business development 嘅機會啦嚇，咁樣。咁另外今日就係香港，咁有時間我會帶大家拍啲片俾大家睇下其他尤其是其他國家啦。今年其實我覺得最
勁嗰個 booth 咧係韓國啊，香港都 OK 嘅，今年都幾人流好多，但係韓國咧特別犀利。其實今年韓國同日本咧應該使好多錢係擺 booth 嘅，但係韓國嘅嗰啲嘅產品真係首勝一籌，因為一陣間我有機會拍啲片喺韓國嗰啲嘅嘢。人流好多，同埋佢哋啲技術 hardware 嗰啲係做得好好嚇，咁就你知韓國當然犀利啦。今時今日，即係譬如20年前啲韓國車唔得嘅，今時今日啲韓國車得。咁其實今次咧就嗰啲技術係好 impressive。如果中國公司喺度係一回事，咁但係今次我覺得做得好係韓國嚇，咁啊呢個係我少少嘅 update 啦。咁就冇啦，時間就差唔多去到呢度啦。咁啊〜有時間我會再拍多啲片俾大家。